杞子啊，點會甜過頭啊？你俾少少噶嘛？你唔甜咧，你又話佢出過水噶咯喎？杞子唔使糖噶，本身嗰啲亦都係甜噶。呢度11蚊。11加16，26、27蚊，27加6蚊，33蚊啊！33蚊啦。有3蚊雞嘛？我找俾你啦。任食任試，任挑任揀，任食任試。小黃車呢度咪有咯，北奇。呢個咪北奇咯，你瀏覽下啦，呢啲咪北奇咯。我就俾啲10蚊嘅你啦，俾啲10蚊嘅你。小黃車呢度有啊嘛，嗱，阿姨俾個膠袋你啦。呢隻北奇靚㗎，呢隻北奇。仲有啊，買啲返去等住煲都得㗎，慢慢煲㗎嘛，我好耐先來一次㗎，碰到啱你就買，知嘛？碰到啱你就買。嗰啲係2蚊半啊嘛，係2蚊半，係2蚊半。2蚊你家下咩時候啦，靚姐？你等下半年先有2蚊半，係冇錯，係冇錯。煲湯泡茶在哪裏？咪在直播間咯。嗰啲係4蚊一兩，阿姨，係4蚊一兩。嗱，呢隻菊花啊，呢隻菊花啊，9蚊9噶咋，9蚊9罐裝下，9蚊9。北奇係咪啊？細批係，你又細批。北奇你又睇佢個心靚唔靚個？嗱，呢個就北奇，我彈出嚟俾你睇下。係嗰隻25，1斤啊！嗰隻係1斤啊！係北奇咧，佢唔係睇佢個大細噶，呢隻冇壓縮過噶，睇佢個心靚唔靚噶，冇出過水呢隻，呢隻甘肅啊吓，睇啦嘛，咁樣睇得清楚嘛？唔漚噶，點會漚噶？冇漚噶，你放翻冰箱去，放得好耐都得。佢唔係話分大細噶，佢係分等級嘅。係啊，有啲大塊佢仲平啊，你知嘛？佢係分等級，佢唔係分大細吓。甘肅呢個係甘肅啊，係冇錯，喺市場。要紅袋做乜嘢啊？我上個麥冬俾你睇睇啦，上個麥冬俾你睇下。任食任試下，任挑任揀啊，任食任試。煲湯啊，泡茶啊，焗茶好過。買過食過靚係嘛？食過咪得咯。係啊，家門口個位置冇有錯，落雨都冇使驚。
任食任試，依任挑任揀啊，任食任試，夠光夠靚噶。嗰隻麥冬睇下先。冇咯喎，冇咯喎，冇。